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10月16號2025年，我係 Boris。上個星期五咧，股市開始大跌啦，咁好多人就 question 啦，到底係咩引起呢個大跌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如果你係 trade crypto market 嘅話，你發覺咧好多 cryptocurrency 係一日內係暴跌嘅，有啲甚至一日內跌95%嘅。嗱，咁呢啲係咪出現問題咧？代表市場上，另外就係話經濟上有啲咩嘅問題開始出現咧？係咪呢個牛市接近尾聲咧？因為最近係有啲借貸嘅問題開始出現啦，有啲 bankruptcy 咁所以我哋今日會仔細分析下嗰個市場啦，同埋咧黃金仲可以升幾多咧？今日亦都會同大家講啦。首先喺個市場上冇乜人留意嘅就係咧，美國最大嘅借貸公司即係 auto lender 啦，即係借錢係俾人買車嘅咧，居然係 file bankruptcy 而且唔止一間啦，仲有2-3間係 involved 嘅。咁呢啲通常喺咩時間會出現呢？都係差唔多嗰個 credit market 啦，信貸市場咧出現問題咧，跟住咧先至經濟走個蕭條同埋熊市係開始嘅。咁我哋開始有呢啲 sign 出現喎。除咗有啲 bankruptcy 出現之外咧，另外咧就喺上個星期都同大家講到咧，就係個 retail trader 咧已經開始係瘋狂咁樣賣股啦，同埋咧係買 options call option 喺10月10號咧 option call volume 咧係去到108個 million contracts呢個係有史以嚟係最高嘅紀錄嚟嘅。呢啲都係咧市場見頂嘅時間先至會發現嘅。會唔會代表就係話經過呢啲事件之後咧，市場開始慢慢轉弱同埋進入熊市咧？呢啲都係熊市嘅警告信號第三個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嘅就係 retail 嘅 money flow 入去呢啲咁樣嘅3倍嘅股票咧，係進入瘋狂嘅程度，係歷史高位嚟嘅。咁呢啲都係代表話而家買股票全部都係呢班散戶啦。咁 institution 嗰班真正嘅大戶投資者，佢哋做緊咩咧？呢個圖咧喺上邊咧就 S&P 500啦，但係下邊咧就係華爾街嘅睇好嘅市場 bulls 啦，即係睇好嘅市場牛啦，同埋睇差市場嘅 bears 就幾多人睇差嘅市場。咁呢啲 Wall Street bulls and bears 咧，其實咧一般嚟講都係投資基金經理或者係行內人士就唔係普通人嚟嘅。你睇到咧就係話市場一路升嘅時間咧，佢哋睇好嘅市嘅人係相當之少嘅，但係咧睇差嘅市咧就越嚟越多啦。呢一種情形咧好少會出現嘅，因為喺過往一般市場升緊嘅時間咧都係睇好嘅市場嘅人多嘅。但係自從今年由6月開始咧，就基本上咧睇差嘅市場嘅 professional 投資者越嚟越多嘅，反而睇好嘅越嚟越少。甚至而家嚟講睇好呢個市場得11%，但係睇差嘅咧係有成67% 咁多噶。咁代表咩咧？代表咧專業人士係睇差嘅市，但係散戶咧就瘋狂咁樣係 buy on dips 噶。道指喺上個星期五嘅跌幅咧就將佢咧跌破咗呢一個叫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咧，咁呢個係收窄嘅三角形咧就已經跌破咗啦。通常跌破咧就唔係代表咧你即刻會跌落去，點解咧？因為你跌破咗之後咧，好多時第2個星期咧佢係會反彈咧 test 翻呢個跌破嘅 trend line 嘅，咁就 exactly 係咁樣發生啦。但係咧好明顯就係話呢一個跌幅係未結束嘅。咁好多人太理想嘅就係話一反彈翻1日就覺得個市場跌完千祈唔好咁諗因為咧呢一個成個嘅 rising wedge pattern 咧係結束咗。如果我哋睇 daily 圖嘅話咧，道瓊斯指數咧係跌破咗20天平均線，喺上個星期掂到呢一個50天平均線，跟住係啲反彈啦，
就大家睇到佢反彈咗大概3日之後咧，就碰到呢個三角形下邊嘅阻力位之後，跟住就開始跌翻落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嚟緊都會跌嘅話，佢就應該有機會咧，去跌翻去45,000點呢啲地方，甚至係更低都得㗎。即係佢有機會咧，最少就會 test 呢個100天平均線啦，甚至佢可以係 test 200天㗎。嗱，而 S&P 500咧，上個星期我俾大家睇咗呢個圖啦，就係當 S&P 500距離呢個200天平均線超過10% 嘅話咧，個市場係已經進入超買階段啦。咁一日嘅跌幅咧，已經將 S&P 500咧跌到去呢一個50天平均線啦，跟住反彈啦。但係咧，呢啲都係叫做 inside bar。inside bar 嘅意思咧，一般嚟講咧，只不過係喺一個好大嘅跌幅之後咧，佢哋喺呢啲地方係轉盤嘅啫。當佢轉盤轉晒嘅時間咧，一係咧佢就會繼續向下跌㗎啦。咁所以咧，大家睇到呢一個咧，就係呢個100天平均線，100天嘅平均線咧係喺呢個6358點呢個位置嘅。咁所以咧 S&P 500咧，好大機會咧會產生短期嘅我哋叫 A、B、C 調整啦，就將佢帶到去咧6358點呢個位置嘅。如果跌幅再大嘅話咧，佢甚至可以 fill 呢個 gap 啦，就係大概6100點呢個位置。嗱，點樣喺短期睇到個市場嘅變化咧？嗱，呢個咧就係 S&P 500嘅一個鐘頭嘅圖啦。嗱，因為呢一個係 S&P 500交投量最高嘅地方啦，所以呢個係佢嘅頭部啦。咁如果佢喺呢啲地方跌落嚟之後反彈翻，佢就會去翻佢呢個頭部嘅地方咧，就有阻力位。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嘅 sell zone 啦，即係話如果反彈喺呢啲地方咧，你就 sell 佢啦。嗱，咁呢個咧我畫呢幅圖嘅時間咧係佢未反彈翻呢啲位置嘅時間啦。嗱，咁跟住咧佢就會跌落嚟啦，跌落嚟之後咧，佢最主要重要嘅 support zone 咧就喺呢個位置嘅，而呢一個咧就係 SPY 嘅662同663嘅位置啦，因為呢個係大嘅交投量嘅地方啦。咁而家佢跌破咗㗎啦喺今日，咁所以咧 S&P 500咧嚟緊咧仲有機會咧就係探呢個 bottom 嘅，即係呢一個652呢個位咧，甚至係更低嘅。而納斯達克咧就比較強啲啦，因為咧佢仍然守得住呢個50天平均線啦，一來啊，二來咧就係佢呢個成個 pattern 咧仲未 value 嚟嘅，咁所以咧散戶咧你可以講啦，散戶啊或者大戶咧仲係支持緊呢啲嘅科技股啊 AI 股啊，即係maintain緊呢啲大嘅Max 7股啊，等個市場唔好暴跌㗎。嗱，我哋可以睇到啦 ，NASDAQ 100指數仍然喺呢一個 channel 入邊咧係未跌破㗎。咁呢啲都係 good sign，即係話咧唔係所有個市場都係同步跌，即係呢個係一個 mix 市場。當一個市場係一個 mix 嘅市場嘅時間咧，佢代表咧當佢跌完之後咧，有呢啲嘅科技嘅指數啊，或者 small cap 嘅指數，佢哋會領先嘅市場反彈㗎。嗱，如果我哋睇 IWM 咧，喺呢個星期咧，佢甚至創咗一個新高之後咧，先至再跌落嚟啦。咁所以咧 ，small cap 股咧係咁多個指數入邊嘅領頭羊啦。咁如果你跌咗落嚟嘅話咧，如果佢探翻呢一個50天平均線或者再低啲咧，呢個就係俾你機會，俾你再買入 small cap index 嘅機會㗎。嗱，咁喺一個星期嘅板塊嘅表現咧，大家睇到啦，今日差唔多全部都係 negative 啦，除咗 healthcare 同埋 base material 啊。咁 base material 其實最主要都係靠呢一個嘅黃金啊 precious metal 啊呢啲撐住啦，但係其他所有板塊都係下跌嘅。大家睇到 financial 係跌得最差嘅原因就係我頭先所講到嘅呢啲嘅 auto lender 咧係產生咗問題啦，甚至可能都會影響一啲嘅銀行嘅。嗱，如果我哋睇紐約交易所 Common Stock Only Advanced Decline Line 呢個咧就係話有幾多股票參與市場嘅升幅或者跌幅啦。咁好明顯，我一路都同大家講就係個市場雖然繼續升啦，紐約交易所指數啦，但係佢嘅參與升幅嘅股票係越嚟越少啦。而且喺9月尾咧就已經係開始咧出現 lower high、lower low 噶啦。咁而且佢喺10月頭咧就已經跌破咗呢一個嘅三角形啦。咁佢反彈翻嚟之後咧，跟住碰翻呢個三角形嘅底部咧，跟住再跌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 A wave 嘅跌幅啦，B wave 嘅反彈咧嚟緊就會有 C wave 嘅跌幅嘅。
嗱，如果你睇 S&P 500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指數，就話有幾多嘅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 出現，大家睇到咧，佢跌咗一個新低嘅喺最近嚇，由7月開始咧一路開始弱落去啦。咁而家咧 bullish percentage 咧係得嗰50% 嘅啫，但係咧仍然有59% 嘅股票咧喺呢一個200天平均線以上，所以大部分股票咧仲係 OK 嘅 ，OK。咁但係咧有41% 嘅股票咧係喺呢個50天平均線啊，即係話咧好多股票咧已經由高位一路跌破20天，跌到50天，60%嘅股票都已經跌咗落嚟㗎啦，係靠40%嘅股票咧仲喺呢個50天以上 bullish 嘅。咁另外咧喺1500隻股票入邊咧，基本上啊得翻34% 嘅股票咧喺呢個20天平均線以上，即係短期嚟講，你可以講呢個市場咧仲係未 oversold 嘅，因為咧仲有大量嘅股票咧係喺呢個40% 嘅50天平均線啦。當市場超賣嘅時間咧，佢可以係50天嘅得翻係10-20% 呢啲位置㗎。嗱，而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 ICE Bank of America 咧 US High Yield Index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將 High Yield 垃圾債券咧同 Treasury 嘅 Yield 嚇，即係息口嘅 spread 嚇，大家見到咧就係呢個 spread 開始增加啦，即係話咧市場嘅信貸咧開始風險係喺度增加緊，同時間咧呢個市場嘅波動指數咧係升到去25嘅，即係話咧。波動同 credit market 市場咧同時間話俾你知咧，呢個市場嘅風險係增加緊㗎。嗱，短期風險增加緊咧，咁所以資金咧就流入咧呢個美國嘅 Treasury 啦，所以短期嘅 Treasury 咧嘅息口係跌咗落嚟，10年債券息口咧係跌到3.976厘啦。但係唔係話債券係一個真正避難嘅地方咧？嗱，你千祈唔好錯過我下邊嘅分析啦。OK， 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度，如果你中意我嘅 video 嘅話，俾個 like 我，或者係你可以去 Patreon 訂閱睇晒我哋成個 video，或者你甚至可以跟我哋點樣 trading 或者係學宏觀分析嘅，你可以去我哋嘅網站中文網站或者英文網站參加成為我哋會友。今日同大家講呢度，下星期再見，拜拜。